大家好，今日我會教大家點樣用 Adcafe AI 嘅聊天機械人功能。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可以為你哋課堂度身訂做專屬嘅 AI 聊天機械人。可能你之前嘅 ChatGPT 用過類似功能，不過進階功能要收費啦，而且你未必可以好似咁 Adcafe 咁樣嚟到學生嘅聊天記錄。所以無論你係想要一個助教、一個人工智能測驗機器人、一個角色扮演夥伴，甚至係同一位歷史人物傾偈，呢個工具都能夠幫你實現。咁我哋開始更新吧，約會並創建我哋自己嘅聊天機器人。所以如果我哋點擊創建新事物咧，就可以選擇聊天機器人。第一步就係解釋你希望就係聊天機器人做乜嘢。Adcafe 將幫助生成該聊天機器人嘅提示指令。咁例如呢個例子，我哋想幫學生佢寫作功課嚟，佢回饋意見。呢啲只係最初步嚟回饋，而個聊天機械人可以幫我哋同學生提供呢啲意見。咁我哋而家就諗試下，講句拜拜。回咗學生寫作之後，跟住創建自動生成指示嘅聊天機械人，分為幾個部分，各有職責目標，所以佢扮演嘅係寫作指導嘅角色。使用友好、鼓勵、專業嘅語氣。咁然後呢，我哋仲有問候語。咁當學生首次登錄並使用聊天機器人時，聊天機器人會點樣問候佢哋呢？最後仲有啲互動準則。對於呢啲嘅交互嘅準則呢，我哋仲要補充一點，我哋希望聊天機器人能夠參考我哋輸入嘅知識。咁樣一嚟呢，語氣同反饋聽起嚟呢就有啲似我啦。咁樣學生就會覺得熟悉嘅。如果大家有其他修改意見呢，隨時可以調整呢個提示，或者用我哋嘅提示助手加咗評論，優化下個提示。Adcafe 就會為你生成其他指引。下一步就係加入你嘅知識內容，呢啲就係聊天機器人可以參考嘅知識。而你都見到 Adcafe 提供咗唔同類型嘅檔案格式，我哋可以加唔同嘅網站、PowerPoint、Word、Excel、圖片、PDF，甚至可以直接複製貼上嘅文字。咁我哋而家就加咗示例反饋嘅知識落去啦，仲有其他唔同嘅資訊等聊天機器人可以參考。例如係我哋有個網站係俾2個學生參考嘅，咁我哋而家過去睇下啦。呢度有啲資料學生要喺寫作提示入邊用到，跟住呢，我哋都可以加埋寫作貼士嘅指示落去，咁樣傾偈機器人都可以參考埋嗰啲內容。咁我哋而家首先上傳我哋嘅網頁啦，等我翻去複製呢個內容先。然後我哋可以喺度貼上去，你都可以繼續喺呢個位置加埋啲知識落去，咁樣你就可以填滿成個空間。咁我哋而家再上傳一份，我哋有冇檔案啦？咁我哋喺桌面上，我哋可以加埋啲例子反嘅，等聊天機器人可以參考我哋語氣。最後我已經複製咗嘅指示，所以我哋可以喺文本度加埋俾學生嘅寫作提示，然後我哋可以喺度貼上去。你可以見到作業指示就喺呢度，咁我哋可以儲存呢個，你哋都可以隨時刪除或者編輯呢啲內容。最後你可以選擇想唔想俾聊天機器人參考咗全部知識，定係只用呢啲檔案同學生對話。最後如果需要，你都可以更新唔同對話用嘅語言，咁你可以咁啱你要睇選項同埋音頻，然後我哋可以儲存我哋嘅聊天機器人，用 AI 幫佢改個快啲嘅名。然後你想儲存喺 Adcafe 資料庫邊個文件夾？儲存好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同學生分享啦。你會見到指示同知識嘅快速預覽，然後你都可以試下，確保一切設定好晒先至同學生分享。但係準備好之後就可以點擊分配嗰個掣啦。學生可以掃描呢個 QR 碼，你都可以將佢嵌入你嘅 LMS， 或者通過 Google Classroom、Microsoft Teams 分享，或者直接複製呢條連結，用呢啲方法同學生分享。佢哋可以貼上去，然後我哋就可以以學生身份同呢個聊天機器人互動。咁你見到啦，歡迎信息都係跟翻我哋指示入邊嗰個。咁而家我哋試下上傳我其中一份寫作樣本。呢度就係我哋寫作樣本。除咗打字之外，學生仲可以用呢度咁嘅錄音，咁佢哋就可以錄低自己嘅聲音。請你俾句意見，我哋寫作樣本。Adcafe 會好快咁將錄音轉成文字，之後學生都可以重播翻自己錄嘅音。
佢哋可以睇返自己用過嘅文件，然之後再檢視聊天機器人俾佢哋嘅反饋。我哋會有啲簡短資訊講下做得好嘅地方，有啲唔同嘅改進方法，仲有啲修改嘅例子俾你參考。嘅學生都可以聽返呢段錄音。我都想俾大家咁多種可以上傳嘅檔案類型，就係呢個。其實聊天機器人都可以分析手寫嘅作品。如果我哋打開呢個檔案，就可以加落喺度。你會見到聊天機器人會分析呢份手寫嘅內容，並且俾翻意見。咁我哋會有優點改進建議，仲包括唔同嘅過渡詞。跟住再翻去喺老師嗰邊呢，我哋一齊去睇下嘅對話記錄，就好似我頭先講，老師可以檢視學生嘅對話內容。咁我哋可以專門點擊某個學生，然後你就可以睇到佢哋錄音可以下載同埋檢視嘅文件，仲有所有發送過嘅唔同信息。希望大家可以喺課堂上揾到好多唔同方法去用呢個聊天機器人，快啲試下啦！下次教學示範再見。